Hello，大家好，我係 Joy Home 嘅 DY。咁咧今日好開心喺 Joy Home Channel 咧同大家見面，可以分享下 Milton Keynes。咁 Milton Keynes 咧近排咧亦都係相當之 popular，好多人都會去講啦。主要嘅原因咧係因為英國最大嘅發展商 Barclay 咧正式進駐 Milton Keynes 咧，而且係用4600間 house 咁嘅 size 嘅形式咧係嚟進駐 Milton Keynes。我估呢個都係好有代表性嘅。咁另外就係有即係才子啦，曹生嚟到 Milton Keynes 咧，亦都咧去講好 Milton Keynes。所以我估咧近排咧大家都好多人注意 Milton Keynes，而有啲客就同我講啦，因為我本身作為 Milton Keynes 嘅地站，咁即係究竟點樣睇 Milton Keynes 嚟緊嘅發展咧？所以我就想不如用一個另一個角度，一個樸實啲、樸素啲嘅角度，同大家分享下究竟作為一個 Milton Keynes 咁多年嘅 local 係點樣睇Milton Keynes 嘅發展咧？咁我估今集咧就即係踏實啲咧，咁樣同大家分享下 Milton Keynes 一啲基本點解咁獨特嘅一啲地方咯。咁其實每個城市你知道英國每個城市都有長短處嘅，即係冇一個城市係完美嘅。所以 Milton Keynes 亦都唔例外。不過佢好嘅即係正面嘅地方其實都幾獨特嘅。咁如果你先睇人口嘅話咧，Milton Keynes 咧其實如果以官方數字啊，2024年咧係有30萬嘅人口啦，而家嚇。咁嚟緊咧，即係估計咧，即係只要10年裏邊咧，就已經係會增長到40萬，係全英國人口增長率最多嘅城市。你話倫敦人口幾多？9.7 million，即係冇得比啦。OK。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南邊嘅城市，即係如果唔好睇北邊嘅城市咧，睇翻鄰近倫敦嘅城市，因為咁先係有意義嘅。咁其實 Milton Keynes 咧，最靠近嘅咧就已經係 Reading。即係你諗下，其實我即係好多年前年青嘅時候入嚟 Milton Keynes 住咧，嗰時淨係叫 New Town，唔知 Milton Keynes 嚇，咁唔塞車嘅我哋，而家塞車塞到爆，係嘛？即係好 popular 嘅。咁就而家係即係已經唔係叫 New Town 啦，叫 New City 啦，因為2022年 Milton Keynes 正式成為 city。咁Reading 咧係34萬人口嘅。所以其實好快 Milton Keynes 咧就會已經超過佢緊隨倫敦之後。因為譬如嗰啲重鎮，譬如你講緊 Oxford 啊、Cambridge 都係大概15至到18萬嘅人口。所以變咗 Milton Keynes 30萬嘅人口，即係而且會繼續咁樣向上嘅升咧。人口咧對樓價嘅發展將來價值咧係有好大嘅 correlation 嘅，即係好大嘅關聯性嘅。所以咧呢個大家可以留意翻係好重要。而且 Milton Keynes 增長嘅人口咧都係一啲比較係年青啦。專業人士，即係通常係喺倫敦返工嘅人，commute 嘅人咧係比較多，所以都係一個幾正面嘅人口嘅分佈。我不如用下地圖啦，地圖最實際。我哋去樸實啲咧，去分享翻究竟 Milton Keynes 嗰個即係嗰個好嘅地方喺邊度？係。好多人講 Milton Keynes 咧，即係話地理好優越啦。其實係點睇嘅咧？即係作為一個即係 Milton Keynes 咁多年嘅人咧，其實你Milton Keynes 喺度啊，希望大家睇到我箭嘴。其實 Milton Keynes 咧，佢自己咧即係一嚟佢個面積唔細啦嚇，咁二嚟咧你見到佢咧個環境係好綠化同埋好多湖嘅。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個基本 Milton Keynes 好受歡迎嘅地方，即係佢比較 green 啲，比較乾淨，比較 clean 啲，同埋好 complete，因為佢啲配套好齊。啲配套有幾齊，可能之後再同大家介紹啦。其實都係幾全面嘅，即係佢唔單止係有晒啲大超市啦，即係 Costco 啦、IKEA 啦、Asda 啦，即係最大嘅 Tesco 啦。即係有晒呢啲配套，中超咧有4、5間啦，跟住有港式嘅茶餐廳啦、酒樓啦。其實如果你講緊 Milton Keynes 咧，我成日同啲客講，好，無論你新樓好舊樓好咧，你最緊要第一個秘訣喺 Milton Keynes 買樓咧，好簡單，就係市中心唔好揀，北邊南邊最好避免，
咁即係得翻東同西嘅啫嚇。所以咧如果你揀 Milton Keynes 新舊樓咧，好簡單，第一步盡量揀新，即係東邊同埋西面。咁傳統西邊，譬如我住喺西邊嘅，咁啊即係比較幽靜啲嚇，即係譬如話 MK4 啦，如果你講 postcode 嘅話，咁 MK4 咁啊好幽靜，嗰邊啲區咧，譬如 Shannybrook、Tattinghoe Park、Kingsmead 等等嗰啲區咧，其實係相當唔錯。而家新興嘅有 MK8 都係靠西面 White House 好出名嚇，咁啊呢個都係大家即係揀翻。White House 我自己覺得有少少 overpriced 咗嘅，咁但係因為佢小學同中學好唔錯啦，亦都係比較新啲嘅區，配套幾完善嘅，咁所以都OK 啦，即係貴少少，但係如果呢啲適合你嘅係值得揀嘅。咁啊東邊咧就係所謂傳統嘅又係靚區咧，MK10啦，譬如 Middleton 就最好啦，Old Grove 啦，等等等等。新啲嘅就 Brooklands 咧都係 MK10嘅，即係邊嘅位置喺度嘅嚇，非常靠近 M1。咁所以呢啲地方咧都係非常嘅，即係比較值得去揀即係將來升值會好嘅一啲區域。咁所以如果你再睇 Milton Keynes 咧，點解佢地理位置咁好咧？除咗頭先我講嘅之外咧，即係佢其實咧就東邊咧就係 Bedford，即係喺度。先唔講去倫敦先啦，因為倫敦大家都已經知，Milton Keynes 去倫敦 Euston 即係松溫咧，搭火車只需要35分鐘，係點到點嘅火車，有慢車有快車，但係大部分都係快車嚟嘅，即係35分鐘，慢少少嗰架咧都係43分鐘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如果你係 commute 倫敦，即係好似我以前後生咁喺倫敦做嘢嘅，咁其實就相當方便。只不過你揸車泊喺火車站隔離，跟住搭火車就已經到倫敦，跟住我就喺即係 Euston 經過海德公園一直行翻公司咁樣，即係依個其實係好舒適好。當然停車費唔貴，或者係即係火車飛唔貴咧。不過全英國都係咁，但係好多時候都有啲公司嘅配套或者 annual ticket 可以提供俾你咧去即係 balance 翻個 cost 嘅。咁始終 Milton Keynes 嘅樓價咧比倫敦好嘅區咧係即係平至少一半嘅，所以好多人其實就寧願揀舒適嘅生活，即係買個 four-bed detached， 跟住 commute 翻倫敦工作。你有前後院有車房，你喺倫敦如果好啲唔雜嘅區買個 four-bed detached， 你講緊可能係million幾嘅價錢，喺 Milton Keynes 可能500K 600K 就已經有，所以變咗係即係睇下你要咩咯。如果你要 living standard，去平衡你嘅家庭、小朋友開心，其實 Milton Keynes 係一個非常抵嘅選擇。係我成日都話，如果你喺倫敦畫個圓周我接受幾次訪問都講咗呢個，你畫個圓周35分鐘火車車程，你畫個圓周，而樓價係即係唔貴嘅，又住得人、安全嘅，其實咧係得翻 Milton Keynes 嘅啫，其他已經個價錢已經 over 晒，你基本上係唔抵買嘅。所以變咗 Milton Keynes 咧點解咁好咧？就因為佢近倫敦，而且咧佢價錢未去到嗰啲真實路，即係倫敦好嘅衛星城市嘅嗰個價位。咁呢個係大家最緊要捉緊嘅點。咁 Bedford 喺度啦，Bedford 有2間私校好勁嘅，咁好多人其實都喺 Milton Keynes 會 commute，其實都係講緊即係半個鐘嘅車程到，半個鐘8個字，咁你其實咁樣就都係好值得。如果你係想勁嘅私校，咁其實你可以咁樣 commute 啦。因為好多人覺得 Milton Keynes 好住過 Bedford 嘅，咁所以佢就變咗喺 Bedford 度住咁樣啦。即係買喺 Milton Keynes 度住，跟住 commute 去 Bedford 啦。咁嚟緊最勁嘅 news 就係喺 Bedford 咧有Universal Studio 喺呢度附近，喺 Wootton 附近，Wootton 都係好區嚟嘅嚇。咁就即係喺附近咧有個即係 Universal Studio 啦，咁好勁啦，就業旅遊等等，好犀利，已經有人喺附近佈住買樓噶啦。咁其實所以that's why Barclay 咧亦都喺即係喺 in the middle 啊，佢哋嗰個地就係喺 in the middle of Milton Keynes and Bedford，佢就係想食正呢個發展咧，所以點解咁 popular，咁多人就算貴Barclay 一嚟買佢嘅 brand，二嚟就係買佢個升值潛力，因為真係有啲契機係喺度。另外，如果你識睇咧 Cranfield 好多人唔識地 local 人比較知 Cranfield 其實係有間大學 Cranfield University，雖然 Milton Keynes 冇 U但係 Cranfield U 咧係全世界 MBA頭10位嘅，
嚇，咁啊好勁，而且佢係冇 degree 讀嘅，係得 master 同埋 PhD 嘅啫。全世界相當有名，特別係軍用飛機同埋飛機引擎呢個方面咧，係全世界即係好高排名嘅大學嚟嘅。好多國家嘅即係國家嘅企業啊，都會派佢哋嘅員工過嚟讀翻個 master 或者讀個 PhD，跟住翻去再升去高職位，再繼續佢哋嘅 career。Cranfield 自己係有個機場喺間大學裏邊，咁所以係好正嘅嚇。咁好現代化、好 high end 嘅一個大學嘅地方 Cranfield。咁啊，跟住咧，所以你睇 Milton Keynes 仲有好多好多嘢講啊。不過咧，我哋暫時可以咁嘅。Bletchley 好多人唔識啦，其實 Bletchley 咧係Bletchley，如果你知有套電影講第二次世界大戰破解密碼嗰套戲咧，咁其實就係真實地點咧，就係 Bletchley Park，即係 Bletchley 嗰度發生嘅嚇。所以咧，如果你話 Milton Keynes 冇歷史咧，其實唔啱嘅，只不過可能好多歷史唔公開得嘅，因為係啲保密嘅嘢。不過後期公開咗咧，其實就知道 Milton Keynes 即係 Bletchley 啊，其實係好多。即係值得我哋去留意嘅英倫嘅歷史喺裏邊嚇。咁你再去左手邊咧就係 Buckingham 啦。Buckingham 就係好多人講，同埋下邊就係 Aylesbury。咁其實咁近咧，已經係呢啲係 grammar school 嘅重鎮嚇，即係 Buckingham 有Royal Luton 啦，咁Aylesbury 有幾間有男校、女校、男女校嘅 grammar school，特別女校喺全英國嘅成績排名好高。當然報 grammar school 需要啲策略同埋要注意嘅事項啦，可以以後再傾。但係起碼有呢啲 infrastructure，有啲 opportunity，如果你想即係處理嘅，其實係處理到嘅。咁你之後就再住翻喺 Milton Keynes 恆廟都係可以接受，都有 school bus 嘅連結嘅啦，已經有 connection。所以Milton Keynes 有依個嘅配搭加埋倫敦，仲有嚟緊咧就係講緊依個先，費事唔記得嗱。咁依個咧就係 Silverstone 啦。Silverstone 咧就係 F1。即係銀石係嘛？你銀石賽車場即係 F1 就係 Silverstone，所以咧旅遊事業咧亦都係非常蓬勃嘅。咁即係譬如 Milton Keynes 開 Airbnb，點解我成日話有得做啊？咁就係其實有好多，即係 Milton Keynes 唔係淨係裏邊自己有 demand，附近有好多城市咧有好多 event，其中一個就 Silverstone。Silverstone 唔係淨係 F1 先有活動嘅，每個禮拜每個月都有活動嘅。咁其實好多人就會嚟睇慕名，就算睇佢 Museum F1 嘅 Museum 都會嚟睇。咁呢啲客住喺邊啊？好多時候佢哋未必住翻 Silverstone 嘅，佢哋想喺 Milton Keynes 住，又未必轉住酒店，可能就係住 Airbnb 或者租間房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好受歡迎嘅一個熱點嚟嚇。咁所以呢度另外如果你再推嗰啲咧，就見到 Bicester 啦。Bicester 咧就係名牌村啦，亦都提供咗喺 Milton Keynes 嘅人好多就業嘅機會嘅，因為佢每間名店至少請一個香港人嘅而家，所以就好多就業機會喺嗰度。亦都你都係當然購物嘅話，亦都係可以去帶屋企人嚟旅行又好，或者點都好，即係啲朋友嚟到就可以帶去 Bicester 搞掂啦。因為即係全世界好出名一個名牌嘅嘅 market，咁本身都好靚仔嘅，即係就算行啦，就算行街你唔買咧，都係好舒服嘅。你再聽過嚟咧，就係 Oxford 啦。咁所以如果你聽到呢個消息咧，都係相當正確嘅。Cambridge 喺度啦，Oxford 喺度，咁 Milton Keynes 喺中間，呢個就係所謂嘅 academic belt。咁亦都咧，呢個發展咧係喺即係 Milton Keynes 嘅 council 啦，同埋政府development 嘅網頁咧係有講到有提到呢個發展嘅。咁所以我估好多 planning permission 嘅嘢咧，就住呢個發展其實已經 submit 咗嚇。咁嚟緊應該會好多拳腳會喺度出現。咁你知 Oxford 同 Cambridge 即係大學啦。咁當然我唔覺得即係 Milton Keynes 一去就去到嗰個位嘅。不過呢種互相帶動呢種氣氛咧，特別喺 academic 上面嘅互補咧，應該對 Milton Keynes 第時嘅大學
亦都喺 planning permission 裏邊嘅，即係 Milton Keynes 嚟緊係會有大學嘅。咁呢個連結應該係會幫助 Milton Keynes 嘅發展同埋樓價係會有正面嘅升幅嘅。咁呢個非常好啦。咁所以你見到 Milton Keynes 咧，佢個好處就係佢真係喺晒中間啦，都未講晒啊，仲有啦 Milton Keynes，如果你去 Heathrow 咧。即係揸落去倫敦，你去倫敦北邊，如果你揸車咧1個鐘搞掂，所以好多人中意去，譬如話 Ealing 啊，啲食下嘢啊，或者去 Harrow 啊，即係嗰啲地方有多啲嘢食嘅，食下日本嘢啊，即係嗰啲咧其實完全 commute 到嘅，係啦，咁啊變咗亦都唔太遠啦。佢 Heathrow 咧 Milton Keynes 都係1個鐘嘅啫，所以你去接機咧係接阿爸阿媽或者接朋友啊係好方便嘅，咁啊去 Luton。即係 Luton Airport，London Luton Airport 就去歐洲旅行，Milton Keynes 過去都係35分鐘嘅揸車，所以好多人就 Milton Keynes 揸嘅車牌喺機場上機玩完歐洲又翻嚟咁樣，都係好多咁嘅配套。去另一個機場稍為遠少少嘅都係個半鐘 Stansted 所以你見到 Milton Keynes 咧，就除咗係 academic 一陣，佢本東嘅交通嘅嗰種樞紐嘅個位置。再加埋佢成個配合 Bedford Milton Keynes 整個東邊發展強勁發展嘅概念啦，其實嚟緊已經出咗噶啦，到2050年嗰個 Milton Keynes 嘅發展 development plan 已經係你可以上網揾到嘅，你見到真係好長好多嘢嚟緊 Milton Keynes 會發展咁所以如果你好多人問，喂，咁點解 Milton Keynes 啊？我都即係呢啲係最基本面嗰陣，點解 Milton Keynes 會咁受歡迎，同埋我自己咁睇好，同埋佢個將來嘅 value，即係唔係吹出嚟嘅，而係你嗰啲 infrastructure 係冇得人嘅，係嚟緊會係佢唔係 HS2 嗰啲起20年、起30年你都未必上到火車嗰啲，可以實質每一年你都見到眼見有新嘅已經係 operate 嘅嗰種嘅發展，所以你成個如果你投資或者可能。你個腰可能唔係好高，但係如果你係行穩陣路線，唔係想貪心，想要個樓價升值，第時褪翻啲錢出嚟再投資，實現被動收入或者財富自由嘅 Milton Keynes 係非常非常穩健嘅一個選擇啦。仲有去南邊咧就係 Watford 啦，咁有Harry Potter 嘅 museum，好多人去 Harry Potter 嘅museum 啦。好出名，全世界成夫嘅，佢哋好得意喎，佢哋寧願係住喺 Milton Keynes，跟住 commute 落去，翻嚟住 Milton Keynes，因為可能 Watford 我唔知係咪酒店貴啊，同埋啲 Airbnb 比較舊啲，所以佢哋寧願中意 stay 喺 Milton Keynes，可能 shopping 比較方便，跟住佢就可以翻 Watford 去啲 museum，咁樣都經常有呢個情況，所以你見到Milton Keynes 就係咁啦，無論喺教育、交通、經濟發展，將來。嗰個infrastructure 嘅 planning 同埋 development 咧，全部都係好高分，以至我估退一步諗翻點解 Barclay 會進駐 Milton Keynes 咧？點解即係英國政府點都要即係最後即係幫 Milton Keynes，即係英女王臨過身之前都幫 Milton Keynes 升格成為城市啦。同埋 Amazon 京東即係全部呢啲好大型、全世界最大型嘅公司咧，都將佢哋嘅 warehouse 擺喺 Milton Keynes。我估真係有佢哋自己獨特嘅原因。咁無論如何，我相信呢啲都係好正面嘅 factors 咧，可以幫助我哋去了解點解 Milton Keynes 係一個上街，無論自住同埋即係投資贏取將來價值一個好好嘅選擇。好，咁我講咗好多啦，咁希望幫到大家了解樸實地了解 Milton Keynes 一個即係佢個真正嘅面貌究竟係點。咁有問題隨便發問，或者有興趣，咁我可能可以開下其他嘅 episode 咧，同大家再深入啲講下 Milton Keynes，或者究竟應該揀邊度，點揀樓好啊，新樓好定舊樓好咧？咁點樣先可以實現？即係財務自由，或者點先可以即係買完一間再一間咧咁樣，咁我哋可以第時再同大家分享。好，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OK，thank you，拜拜。